Dixon，今日我哋嚟到大帽山咧，就試呢部 BYD 嘅 Sea Lion 6喎。係。咁其實有 Sea Lion 7、Sea Lion 6喎。咁其實6個最大分別係咩啊？我真係分唔到。呢個係 SUV 咯。係啦，嗱6咧其實係個混能版本嚟嘅。咁佢屬於一個真程車啦。咁佢俾一個名佢嘅，叫做 DMI。咁佢真程嘅話咧，其實主力都係靠電動摩打嘅，所以頭先聽你講揸咗成程都好似以為自己揸電動車喎。係，基本上一上車就咁樣開車啦。佢就係基本上係先行 EV 嘅。係。咁你除非選擇就去翻一個 HEV 咁樣。冇錯。咁但係頭先就有得去 default 啦，即係原廠設定一開車咁一路基本上除非你係要突然間深踩油門咧，嗰個 engine 先會介入。就純粹可能係嗰一下仔嘅啫。係啦。所以其實而家都好先進啦。咁因為其實講緊我哋2035年嗰條所謂燃油車死線啊，咁去到而家呢刻依然存在噶嘛。往後佢究竟會唔會有任何改變？暫時呢刻未知嘅。但我覺得市場上面咧俾翻多少少選擇，消費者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因為講緊我哋過去可能2年3年時間裏邊，哇！嗰啲電動車多到幾誇張，多到啲款式多到記唔晒啊！係啊，因為講緊每年個數量，我諗係倍上去嘅，去到正主要就甚至連牌子都多。係冇錯，所以2025年好犀利啦！所有嘅電動車牌子好似感覺上有嘅都已經嚟到咗香港啦。咁但係 BYD 一直都係呢個電動車主導啦，喺香港嘅話，咁一路都有好多種選擇俾大家啦。由以前我哋房車仔啦、細部啦，去到 SUV， 今次呢一部咧個空間感就超級十足，我覺得係。一架中型嘅 SUV 咁樣啦。冇錯。咁就車廂空間都幾好嘅。係。咁尤其是係因為車身高啦，咁頭等間又唔錯。係喎。咁呢架一樣啦，都會有個天窗全天幕大嘅，係啊。跟住全天幕嘅好消息就係個天幕係有窗簾嘅，即係你夏天嘅時候你可以閂翻咗佢啦。尤其是係香港嘅夏天，大家都知道曬到個車頂可以煎雞蛋都得噶嘛，冇理由攞自己個頭殼頂去新 burn 噶嘛，真係可以發生嘅喎。係喺國內咧，之前有啲牌子啲車主啊，佢哋要專登戴一頂好似有把遮咁嘅帽去避曬咯。咁所以呢一個無後顧之憂。因為我自己之前啱啱有啲 friend 都想入手電動車啦，跟住佢哋好得意啊！第一個要求竟然唔係架車有幾大幾闊，唔係架車個動力，就係個天幕係有冇得閂天幕啊，有冇得窗簾布啊，定係變色啊？原來呢一個都已經係考慮因素之一嚟㗎啦。主要係香港啦，同埋亞太區熱帶嘅地方就，如果冇咗嗰個遮陽嗰個效果咧，其實就真係幾曬嘅。係。跟住一貫啦，我諗而家入手得 BYD 或者考慮得 BYD 嘅車主都會意識得到一樣嘢㗎啦，架車真係包羅萬有，乜都有。諗譬如我哋而家坐喺車裏邊啦，個舒適性我覺得好好啊，因為其實佢啲座椅有冷熱通風燈。冇錯。咁冷熱通風燈咧係可以喺呢度，跟住之後咧就可以喺度，就可以好多選擇啦。咁喺香港嘅時候，咁呢個功能我覺得好好用啊。夏天嘅時候，你當個冷氣都未真係凍到出嚟嘅時候，其實你背脊已經一路幫你涼浸浸啦。跟住呢一度咧，再多咗一個功能嘅嚇，就係外面嘅窗啊，即係嗰啲倒後鏡咧，佢可以幫你加熱。因為香港其實最常見嘅一種雨咧，唔係大個雨揼落嚟嗰種啊，反而係路面濕到雨粉粉啊，濕氣好勁啊，就快會回南天啦，就好好用噶啦。跟住成塊玻璃蒙晒嘅時候，撳咗佢嗰個，佢就幫你加熱蒸發翻晒嗰啲水蒸氣啦。另外方向盤加熱都有啊。方向盤加熱喺香港就用途不大啲啦。因為其實通常咧，我自己譬如好多時要出去啦，或者迪 Sir 出去試車都係啦，去啲好凍嘅地方，哇負咗度數嗰啲，你一坐上架車嗰度。個軚盤捉住個軚盤好痛苦，好似凍到咩咁樣。係啦，你一係就揸手套揸，或者你如果唔戴手套揸車嘅話咧，哇就真係好似雪住隻手咁樣。呢啲就比較窩心嘅設計啦。呢部車係有齊晒俾大家啦。咁軟件上面大家都唔使擔心啦，正常應該要有嘅功能佢係有齊啦。後座頭先我都睇過，其實入到嚟嘅時候咧，就算我哋講緊前座褪得好厚嘅時候，後座嘅空間好夠。
後座就頭先都坐過下嘅，咁就坐兩個人就一定好舒服啦。係。第三個人喺中間就一般啦。咁但係通常都好少話真係下下都坐足5個人嘅。冇錯。4個人就呢架車就完全即係冇投訴嘅地方啦。好大添喎！如果4個人嘅話，跟住個行李箱空間又係超大啦，因為佢始終係一架中型嘅 SUV 啦，你就可以幻想得到其實好多隻篋打直打橫擺落去都唔會有問題㗎啦。咁而家啲段路咧都係落車為主啦。暫時我諗即係聽唔到 engine 聲，未有機會。反而上嚟嗰程可以睇一睇佢會唔會着得到佢。頭先我哋追拍嘅時候，有冇可以着得到 engine 啊？踩嘅時候都冇啊！頭先上山嗰段都有啲慢車前邊啊，咁就變咗。雖然佢上斜有啲負荷，咁但係因為本身增程車嘅設計咧就係以行電為主啊嘛，冇必要都唔嘥油。係啦，咁所以我都而家油價咁貴，即係冇必要唔好嘥油啦。係啊，因為而家就係嗰個油價真係好攞命。喺過去好似1-2星期多咗差唔多30-40% 出嚟，我唔知有冇記錯條數，但係我就感覺上貴咗好多。所以喺呢一刻啊，電動車世代當然啦，唔係人人會話我想要一部純電車，因為有啲人咧係會仲有呢個里程焦慮嘅。但係其實講真，而家大好多嘅電動車400-500公里係基本款嚟嘅，600都已經有啦。咁但係問題啦，如果你真係完全撇除里程焦慮咧，運能咯，而家呢一啲好好嘅選擇嚟嘅。咁我都有睇過嘅。其實如果睇翻 BYD 本身自己介紹呢一部車嘅話咧，佢講緊用 engine 同用電摩打個比例咧，其實係80幾同10幾之間嘅。哇，係啊，所以基本上你可以當呢部係一部純電動車咁樣去用嘅，只不過就係個摩打喺好有必須嘅情況底下，佢會介入啦。希望係叫做幫你增程嘅啫。試下揀呢個 HCV 會唔會容易啲加油啊？暫時好似都未聽到 engine 聲喎。未有。咁電池量充足嘅時候，佢就盡量用電池。係。係嘛？都仲係，當而家係一個安全車速，就算上車咧。似乎佢都唔會話需要用到，即係兩樣動力一齊出現啦。因為本身 BYD 其實佢哋電動車咁先進啦，已經去到，其實佢嗰個摩打已經係夠晒 torque、夠晒 horsepower，所以我都諗其實你要真係玩得到佢要佢摩打介入嘅情況底下，應該可能係微乎其微嘅。我諗高速公路有高速公路係啦，去到可能過百嗰啲高速公路㗎。其實咧呢一個又係調翻轉頭。電動車嘅永遠一個物理現象啦，死症嚟。佢去到高速公路咧，電動車其實就一路幫你食電㗎嘛，冇咁慳電啦。係啦，佢就係去到佢最耗電嘅位置嚟嘅。咁可能就係呢啲所謂混能版本嘅介入最好時機嚟嘅。頭先啱啱好似聽到一下引擎聲咯，因為好斜我又要踩深啲，好斜嘅一個位。但係嗰下之後又冇咗啦。有啦，開始嚟啦。因為呢段都好斜同埋好長，大家聽唔聽到呢個引擎聲？隔音都唔錯啊！隔音真係，其實我估聽得到嘅機會好微。我哋聽到，因為喺車裏邊咧，我哋真係要留心去聽住有冇。而家有啦，即係話喺落車機會就好少機會，或者甚至冇機會啊！要平路啊，市區都用唔到啊！真係。純粹大斜路啦，我諗高速公路應該都會開嘅。嗱，而家呢一段都係有引擎聲嘅，咁就係真係雙動力啦。問翻條好老土嘅問題，喺引擎介入嘅時候，操控感有冇改變咗？冇喎，我覺得基本上唔係聽到聲嘅話，同埋你都要我哋因為好留心聽住先發覺啫喎。係，如果唔係，基本上都唔知佢介入咗嘅喎。其實我之前喺內地試過咧，由溫州揸2架MPV 都係增程啦，就係試下佢哋可唔可以真係好似佢哋廠方話齋可以有接近1300公里嘅行車里程啦。咁事實上係反而喺高速公路咧，就經常嗰個 engine 有機會介入。係啦，尤其是要超車爬頭嘅時候，踩深啲佢就即刻聽到 engine 聲。係，咁一般
喺市區咧都係基本上都係純電。係，所以佢一個好聰明嘅制式啊，基本上就係幫你增程。即係冇改錯名嘅增程。係，除咗增程之外，佢都喺即係雙動力咧，即係喺斜路打摩打其實都好好力㗎啦。係，咁就變咗唔會有一種遲緩啊，即係你有時要踩深啲，佢都未發到力。咁而家兩種一齊嚟，咁所以頭先喺上斜嘅時候踩深啲，佢即刻有嘅。係，咁但係架車本身嘅設定咧就都係比較溫柔啲嘅，就唔會話挫住去嗰種感覺。所以其實呢一個又係幾好嘅提升。呢一部車我而家做咗乘客咁耐啦，尤其是喺大帽山咁彎嘅路啦，一啲暈嘅感覺都唔會有嘅嚇，即係可以話俾大家聽，肯定冇嗰種感覺。因為通常喺呢一度暈係來自於如果個駕駛者電動車風琴腳暈硬啦，跟住再加埋大帽山左斜右斜，其實好容易暈嘅。呢一部車係完全唔會有呢種感覺入到嚟車廂裏邊。佢個懸掛其實係偏向軟嘅。係。咁轉彎抹角急啲嘅彎去都係會有扭曲啊，即係其實唔係扭曲嘅外傾係啦。咁但係佢又嗰個彈弓控制得都幾平穩，就唔會一下就搖。咁因為有陣時啲橫向嘅力咧，令到架車就搖得犀利啲，或者係急咧，咁就會乘客好唔舒服嘅。或者搖多咗半下出嚟嗰種。係，因為迪 Sir 之前咧喺另外一啲片都有解釋過嘅。如果我哋轉彎轉得急，譬如我哋而家轉一個右彎，你一回正嘅時候，架車有多餘嘅動作，即係佢可能會揈一下去右少少，再翻轉頭，就會好暈嘅。你嗰種設定係，佢呢架雖然係舒服，遠遠地避震啦叫做，咁都完全唔會有嗰種情況出現咯。咁操控佢又未至到話好跑車嘅，咁但係咧就轉向都係幾精準。可唔可以叫做準啊？唔好精準住。佢係準嘅，未夠 sharp。係，即係如果要如果揸你架AMG 咧就好 sharp 嘅。係啦。咁佢又冇咁 sharp，但係咧都靈活嘅，同埋準嘅。你扭幾多？係啊。喺個彎入邊你都 feel 到嘅。係。因為我就係見你個操控咧，其實係都可以有嗰啲些微嘅細微調節啦。部車身佢都會表現到嗰種動作出嚟。咁同埋我又想盡量係揸得 smooth 啲啦，咁所以變咗就更加覺得就係佢個軚感係 OK 嘅，係亦都舒服、輕鬆、容易掌握到。即係我諗好多人好快脆，可能揸幾分鐘，你想揸得架車平滑啲、順啲，譬如佢油門啦、佢個力度啦，都幾易掌握到，就係你可以控制快同慢同埋。因為咧佢電動為主啊嘛，盡量我覺得右腳唔好突然間縮開，係，除非你要踩 brake，係啦，咁你架車嘅加速咧就會比較順啊，舒服啲啦。好啦，咁轉右，譬如我哋試下啦，冇錯，做乘客睇下係咩感覺先。好啦，今次又等我試一試呢部 C-Line 6先。我爭啲聽咗係 C-Line， 呢一部好容易叫錯名啊，唔好亂咁叫。略少少你就C-Line，咦係喎，個油門設定幾好喎，好有嗰種韌性。係啊，就唔係話一俾好急，冇錯，或者一鬆就好錯。係BYD 都幾俾心機落去設計過佢嗰個叫引擎啊。係，因為佢嗰個引擎咧，其實如果我哋睇翻佢個引擎設計咧，佢同正常個引擎個 size 咧，佢係其實細咗好多嘅。佢有一個着數嘅，其實佢咧嗰個發熱嘅程度咧係比正常引擎低好多。咁你知道其實電動車始終嗰個熱力係永遠嘅物理對手嚟嘅。你越熱嘅時候咧，佢其實就個效能會越低嘅，一路基本上追減落去，續航力就會跟住都會低嘅啦。所以咧，佢呢一個咧，我覺得佢嗰個叫做 Happy Medium 嘅切合位做得好靚。嗱，呢一段路咧就比較凹凸不平啦。咁就感受到嗰個避震嘅吸震力咧，係做唔做到佢嘅要交嘅功課啦？你覺得合唔合格？家庭車嚟講合格㗎。係啊，即係你唔係一架即係去到要好豪華嘅 MPV 咁樣。俾到幾多分佢呢個避震？避震我覺得都可以俾到8分嘅。係啊。
因為其實咧，佢以一個舒適設計嚟講咧，頭先嗰種情況，啱啱嗰段英雄亭之前咧，其實就最凹凸啦、跳啦、唔啱角度啦。呢一架車其實佢將路面好多嘅震盪啊、路噪咧，佢吸晒。都起碼吸到8、9成嘅。8、9成就吸晒。佢同埋咧入到嚟個車廂裏邊咧，其實又試得到佢個做工喎。佢起碼佢係完全一下多餘嘅咿聲都冇出現過嘅。咁新車如果有就要打油㗎。我想問啦，乘客嘅話，你譬如喺而家呢啲彎裏邊感覺如何啊？做乘客冇咗個軚盤撐住咧，就會再感覺到架車嘅即係喺個 body roll 會再明顯啲嘅。揸住個軚盤就覺得因為你轉，咁就覺得撐得好好嘅。咁乘客會感受多啲，咁但係又未至到會覺得你係好顛簸，又或者係咧好唔舒服。基本上係一個可接受嘅水平，同埋始終喺大山嘛。咁呢個環境不斷有啲 S 彎，仲要譬如呢個咁深轉完，再轉一個臨出之前一個 double A 平嚟嘅。咁如果都話俾你聽好舒服咧，就㗎啦。冇錯。咁但係咧，起碼唔會有嗰種咧暈車浪啊嗰啲感覺嘅。有陣時懸掛遠咗咧，嗰種浮下咧，係會令到個人咧會有啲暈嘅感覺啊嘛。咁佢就盡量咧快脆啲回復，即係佢回彈咧做得幾好。冇錯，吸收完全冇坐船嘅感覺咯。同埋咧，呢一架雖然我哋叫佢做一架中 size 嘅 SUV 啦，佢嗰個叫做 size 啊，喺大帽山呢度其實已經係屬於好容易操控嘅 size 嚟嘅咯。係，因為我覺得係咪唔知，因為佢哋嘅大本營喺深圳㗎嘛，近香港。咁同埋深圳都雖然路都比香港闊啲嘅，咁但係內地車廠咧，我哋試車咁多咧，就成日發覺打開埋側鏡咧，好多咧原來係2米，超過2米嘅，咁就會喺行窄嘅山路咧，就會覺得咧有啲威脅感。係啦，冇錯，鏡頭有架巴士嘅時候，會唔會掂到佢咧？不過大山好啲嘅，大山嘅路窄得嚟咧，都冇石澳咁窄。石澳有啲彎咧，直頭尤其是偶然可能有啲旅遊巴，旅遊巴嘅司機就冇巴士司機咁熟啊。佢哋攞彎咧個偷位咧，有機會係騎住中線。冇錯。咁你揸住個超過2米個側鏡咧，咁有架旅遊巴同佢迎面嚟咧，就個威脅就更加大。大家喺大山咧就冇呢個情況。呢個係咪駕駛模式啊？我哋拉下有啲咩變化？係喎，而家呢個 on normal。而家 Sport 啦，啲 Sport 會唔會佢就開翻多咗啲？有機會咧，我覺得好似即係我成日好似覺得係咪啊？有啊，好似介入咗啦。嗱，介入咗啊！佢而家係擸住一部車嘅。雖然咧，因為依家落斜，但係我覺得佢響嗰個動力嘅變化上 feel 到引擎有介入嘅。因為似乎就唔淨止嗰個摩打嗰個 regen，有個 engine brake 嘅感覺俾我 feel 到嘅。原來係可以咁樣叫做揀 engage 佢嘅，我哋係 sport mode， 再加 HEV， 可以講下個駕駛感啊。因為其實咧揸咗咁耐啦，一啲中大型嘅 SUV 咧動作比較大，有啲虛位嘅。係啦，虛位呢一架咧。好神奇喎！佢未至於好精準，但問題嗰個虛位其實係唔大嘅，即係佢會喺個軚盤動作裏邊，佢都盡量去表達翻到出嚟嘅嘢嚟嘅。好啦，轉埋呢個迴旋處之後咧，就睇下去 engine 介入，因為頭先我就係行舒適嘅駕駛模式啦。咁呢一轉咧就行 sport 就係點啦？睇下個分別喺邊度啦？會唔會全程都係有埋 engine 咧？欣賞下個景啦，呢一度。係咯，呢段真係好靚喎。係喎，好耐未見過呢度個顏色咁靚啊！頭先嗰下。即係睇紅葉就睇得多，睇紅色嘅一個花球真係少啲喎。希望我哋係拍到出嚟，大家可以喺片裏邊都見得到。
我想講有樣幾抵讚嘅嘢，佢本身咧嗰個電門個控制咧，見到句口號係啊，係咩嚟？愛車守紀律，咁犀利！所以我頭先擰轉頭就，咦咁愛車，跟住係咩咧？守紀律，守紀律。啊！佢個電門個控制，其實咧佢好容易可以俾大家 keep 喺一個你想要嘅速度嗰度啊！即係你唔需要費神去，其實我而家超咗未咧？其實你隻腳夠穩定嘅話，佢就會定咗喺嗰度咯。油門嘅控制穩定，我覺得個人嘅感受入邊咧，Benz 又係做得係好易控制嘅。如果揸長途嘅時候咧，呢一個油門如果係輕重得宜嘅話咧，你隻右腳係舒服好多嘅。係啊，其實揸賽車嘅油門好緊嘅，就係我諗對車手嚟講都係要有少少力頂住你咧。其實我係會中意嗰種緊少少嘅油門 setting，因為可以做多好多細微變化出嚟。太過敏感又輕咧，就你喐啲咁多，佢就挫。縮下去就又係咯，即係嗰個感覺係難搞啲，同埋隻腳好辛苦。冇錯，而家就唔係話醒唔醒目咯，最緊要係慳油，慳油就慳錢。冇錯，而家好貴啊，每一腳油落去。譬如我哋而家俾翻少少速度，佢會點？都 OK。同埋因為摩打個力都係強嘅。係。佢雖然話雙動力一齊。你會 feel 到多咗個引擎動力，但係又未至到咧即係傳統嘅 hybrid 咧 engine 介入咧，你就好 feel 到嘅。冇錯。而家呢種增程式嘅設計咧 ，engine 介係比較即係一個輔助嘅功能多啲。嗱，而家聽呢一段就明顯啲啦，開始有聲啦。同埋佢個速度都幾肯去，即係好輕鬆地你就去得到咧。日用係不知不覺咁。係啊，日用係好舒服地，佢已經俾到呢啲速度你咯。所以就話頭先我都話，跑尾就唔係嘅，咁但係就好舒服，可以好輕鬆咁去揸嘅。我頭先專登個彎咧，我俾油啦，咁我就想睇下佢會係有啲咩反應。其實佢又食得到喎，係啦，即係佢完全唔會有一啲令你唔安心啊！佢個車轆係好安分地幫你食住佢入去嘅。咁所以其實呢一個，我覺得日用嘅話係，真係好贏晒㗎喎。家庭車嘅話舒服啱，同埋駕駛係輕鬆咯。同埋佢個 head-up display 咧，嗰個位置啊、大細啊，我覺得係好啱喎嗰件事。咁我哋揸咁耐啦，我哋有冇啲乜嘢可以話俾大家聽？有冇啲咩批評先？批評就如果你想要有間中有跑車嘅感覺咧，咁就 sorry 啦。係啦，就冇嘅。比亞迪有好多其他選擇會好跑得啦。咁就舒舒服服一架 SUV 咧，佢就做足佢嘅本分。我都係好類似，佢個定位好清晰。一部家庭 SUV，舒服嘅，你坐喺度嘅每一個人都舒服嘅，唔係佢冇力，只不過佢就唔係嗰種平時我哋接觸開嘅電車，一篤隻腳落去佢跳出去，佢個力度唔係用咁嘅方式表達，佢都有力嘅，但係唔係呢個表達方法。我覺得用得增程車嘅定位咧。我諗可能好多牌子都係用呢一個嘅設定噶啦，都係要舒服，盡量可以行多啲嘅mileage。係啦。咁呢一架嘅，我諗佢應該都有1000或者係接近1000啦。咁日開始有而家好貴咩？公升超過咗30蚊喎，大佬好肉隻噶喎。好誇張啊！所以其實咧，我覺得個市場定位好清晰噶啦，即係喺未來嘅5年。可能呢一種會唔會成為主導咧？我覺得有咁嘅機會。我係擔心未來嗰5年，唔通會唔會有突破40蚊1公升？係喎，
所以如果大家係考慮緊一部家庭車，要所有人都好舒服啦，個運作成本係可以好相宜嘅。係。咁我就覺得或者係一個選擇啦。係冇辦法裝到充電樁嘅。冇錯。咁增程車係一個考慮啦。咁今次試車就係咁咯，差唔多咯。冇錯。要同大家講拜拜啦。好啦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。comment 好簡單，中意嘅俾個1，數字1，唔中意俾個0。咁我哋或者係鬧我哋都得嘅。冇錯。咁樣改善。我諗我哋希望1多啲啊。好，咁就下次見啦，拜拜。